Hello 大家好，又係我 Senna，歡迎大家翻到我頻道。今日咧又要用翻呢一個嘅mobile 神嚟錄翻呢個片段啦，唔知點解，因為唔知點解連唔到上去個電腦度，所以今日咧就要喺度錄翻段片先，俾翻啲音樂俾大家聽。好，因為咧其實我都係 in case 啊，費事冇個短片。我哋今日咧一齊嚟打關卡，今日打咩關卡咧？咁就係打呢個嘅關卡，睇住喎。今日打冇的遺憾啊！冇的遺憾係打呢個眾神之母阿靈胡爾格，哎呀唔讀靈胡爾薩格係啦，呢個係巴比倫名神裏面嘅其中一個關卡嚟嘅。咁今日咧就係嚟打高級。咁就唔係打超級嘅，今日嚟打高級。呢個新見唔見到3成就第一個三粒星嘅成就咧就係一個龍克，而嗰粒龍克咧就係一個新龍克嚟嘅。咁我亦都係為咗呢粒龍克咧，咁就去直接一路打錄翻嗰個嘅音嘅啫。咁我哋一齊打高級，中級個成就咧就仲未解完，咁啊9個回合內通關啦。咁之後就會自己打翻噶啦。好，我哋今次咧就打禮物高級。咁佢個成就咧，咁就係3個以上暗屬性啦，5個成員以下啦，同埋隱藏條件。咁隱藏條件咧，根據網上面嘅資料咧，咁就係呢個嘅3個或以上獸類隊員啦。咁所以今次 Zenith 帶嘅上嘅隊伍咧，咁就係呢個嘅暗獸隊。咁就係呢一隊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就會晒雙樂基嘅，咁但係雙樂基咧，咁就配唔到奧丁啦，咁就配呢隊。咁我哋今次帶嘅話咧，咁就係帶一個新龍克。咁呢個龍克咧，咁就係一個新嘅，咁就係一個叫龍符嘅嘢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照影龍符嚟嘅。咁佢究竟係點樣玩嘅咧？咁佢就係點擊2粒以上符實啦，然後就同另外一粒符實交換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。其實我自己只係玩過一次呢個嘅龍克嘅啫，咁所以咧我都唔係話好熟呢個嘅點樣運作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就帶咗一個容易啲儲嘅龍克入去，咁就帶3粒嘅消除任何輻射嘅龍克入去啦。係啦，呢個先要受到攻擊，咁呢個就係3個最容易儲到嘅龍克嚟嘅，咁所以咧今次又帶上咗呢個應該一隊界3成就嘅隊伍。其實我自己都唔肯定我打唔打得贏嘅。咁今次呢個咧就係有一個第6關啦，咁就係需要注意嘅地方。咁佢就係一個新嘅通常咧就係喺8風主塔裏面出現嘅技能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咁就出現咗喺巴比倫名神嘅關卡入邊，係啦。咁今次就係呢個嘅難得啊，我都覺得自己有啲難得咁一路打一路錄。嗱，我唔知佢使唔使儲技啊嚇。我諗睇睇先。應該唔使儲，應該要儲嘅第6關要儲，第6關之前要儲技能。呢個龍克咧今日得有2星，我以為係嗰粒係得佢係可以發動2次嘅，咁但係咧就只可以達到1星嘅嗰個叫咩？嗰個 achievement 嗰個嘅指標係啦。知道啦，咁又係靠我哋嘅朋友嚟儲技，咁有可能呢度咧就應該唔會飛嘅啦，咁可能就慢慢打，咁就要儲翻啲技能，唔係儲翻啲技能，係儲啲技能翻嚟啦。係，我都唔知自己會我唔知佢打幾多啊嚇。根據上面寫咧，就大約打8000幾，大約打8000幾，所以咧就繼續打回血，係啦。應該咧就喺呢度啦，咁我哋就飛一飛佢先啦。我哋翻嚟啦，我哋咧啱啱就叫做做咗少少技能啦，咁所以咧我就依家就不理任何東西，咁啊咧就即刻入去打啦。唉，我覺得好煩咁樣嘈嘅，但係冇計。我覺得呢一隻眾神之母啦，我覺得幾靚嘅。遇到呢2隻咧係一隻共生嚟嘅，咁就唔係話嗰個叫咩
能力繼承啦。咁如果能力繼承咁就真係會麻煩好多啦。我唔知道超級係一個乜嘢嘅技能。咁我唔知道超級係咪都係能力計，即係共生啦。咁如果係共生嘅話咧，咁其實容易啲搞嘅。起碼你唔會話打死咗一隻，跟住就又復活翻第二隻咁話，你 keep 住拉全體攻擊咁就已經 OK 嘅。好，入到嚟第四關，第四關仍然都係小怪嚟嘅。小怪，小怪，小怪，唰！哇！我啱嗰下咧，其實我都唔肯定自己得唔得。哇！突然間電量不足啊，等我嚟插個電先。我翻嚟插電線先。哎呀，踩住咗。哎呀，等我一陣。搞掂，開翻個掣先。好，即刻就插緊電啦。哎呀 ，sorry 啊，啱突然間佢就走去做第二啲嘢。好，入到嚟呢一關咧，嗱，一插電咧就有呢種感覺噶啦，就係卡咁樣卡住咗喺度，成日都喺度卡住喺度。入到嚟第六關，我哋遇到一隻暴風軍神啦！大家一齊嚟睇睇佢有啲咩技能先。嗱，有4 turn 嘅，哇！又係一板紙都唔夠佢寫嗰啲嘢嚟嘅。有啲 friend，我應該會講出嚟。敵人會無視所有控制技能，敵人當前生命力大於40% 時，下一次所受嘅攻擊唔會令到對方死亡，包括主動技。當敵人生命力剩1點嘅時候，會完全回復生命力，而呢個只會發動一次，同時間並提升攻擊力1.5倍。呢個係無視所有減傷技能同埋限制技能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喺大過40% 嘅時候，一炮打埋去，打過咗佢嘅血量嘅話呢，咁佢就會剩餘1點體力啦。咁如果佢剩餘1點體力嘅時候，佢就會同時發動2個技能。第一個技能就係回復生命力，完全回復生命力。第二個同時發動嘅技能就係提升攻擊力1.5倍。佢本身個 base 嘅攻擊力咧係12940幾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唔能夠話你想爆就爆咗佢啦。所以咧我都有試一試個水溫先，拉咗2 set 嘅暗珠，仲要天降埋，會唔會一波打死咗噶？嗱，依家咧係未40% 以下嘅，咁所以咧係點都一定要嗱，我依家試一試個水溫，希望打到佢得返40% 以下。嗱，其實咧我哋係完全唔知道佢係咪40% 以下嘅，咁所以咧就要慢慢打，就盡量唔好話太大攻擊力咁打埋落去度。始終咧呢個技能力仍然都係我哋唔係好熟悉嘅一個嘅技能啊。佢應該咧打埋嚟之後咧，仍然都係打4，仍然都係4 turn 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呢一波咧就唔燒心珠，唔燒暗珠。天我仲有7添。嗱，係打12912948嘅，係啦，冇錯嘅呢個嘅乜嘢唔知乜嘢。咁佢應該已經過咗40% 噶啦，咁所以咧你依家可以係大力咁打佢啦。咁樣，又冇回血，淨係回咗1 set 添。嗱，應該如果咁樣打佢，佢都完全回復，係咪真係玩嘢先？應該唔會嘅，除非又中bug啊！我近排咧部電話成日都中 bug。嗱，咁樣打死佢咧，咁就係啦，唔會完全回復生命力嘅。佢呢一個咧，佢本身呢一個第2條血嘅呢個咧，咁就係無視減傷。咁佢個嘅攻擊嘅就係1 turn 打次嘅。咁點解我呢個咧就會係3 turn 嘅話？咁點解咧？咁就係因為佢呢個嘅 CD 數咧係繼承咗上一條血嘅 CD 數，然後就打落嚟下一個嘅。所以咧呢個就變咗一個3 turn 啦。我就要好好運用呢3 turn 啦。哎呀，黐線做乜嘢？我得4 combo。嗱，咁佢打唔係打好痛嘅，所以咧，黐線唔知自己打乜嘢。boss 個關卡咧就都有啲難度嘅。咁點解會咁講咧？哇，我電話好叻啊！我一開頭轉珠咧唔係咁嘅，但係咧
卡電咧就會變成咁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個情況？你睇下我好卡㗎拉住。嗱，佢要打6132，我點都一定要開佢噶啦。好卡，咦順咗喎，冇賺。嗱，即刻話順咗，跟住就拉唔到 combo 啦。回完之後又係殘血。喂，俾我轉豬好冇啊！我呢部已經係新電話嚟噶啦，叫做新，唔係話好新，叫做新。咁樣啦，本身諗住拉埋下面嗰隻個光珠，算。哇，你見到卡住咗，救命！我的媽耶！拉斜住打斜轉咧都已經有難度，其實唔係佢有難度，係我有難度。好煩啊！嗱，我希望啦部電話呢會生生性性捱得到去到 boss。咁應該可能一陣間去到 boss 嘅時候咧，咁我就 cut 咗段片，然後就後期跟住將兩段片合埋一齊，因為實在太力，我一陣間要用自己嘅嗰個嘅叫做咩？嗰啲 apps 咧，去清一清我嘅內存，有可能咧我個內存實在太高，跟住令到佢嗰個運作嘅嗰樣嘢咧太低。好，又入到嚟第8關，第8關仍然都係小怪嚇。我的媽耶！好啦，我應該完咗呢 turn 之後就到第9關解釋完嗰個技能之後咧。跟住應該完咗呢度，跟住就即刻就 cut 咗段片，就喺度。我哋不如 cut 咗段片先，一陣間再翻嚟。Hello， 我哋又翻嚟啦。咧，我本身咧其實我 cut 完嗰段片之後咧，咁我就係直接咁翻嚟啦。咁但係我係 short 咗，唔記得咗撳嗰度。好啦，我而家好傷心，你再入過。Anyway， 我哋繼續講翻呢個關卡先。咁呢個就係阿伊南娜。伊南娜咧，咁佢個技能就係將深菩薩轉做暗菩薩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我依家嗰個版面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靚。其實我講翻啱啱所講嘅嘢，嬲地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睇下咧，我哋間場上面有好多嘅暗珠。我哋基本上咧，我而家就係將佢轉齊晒佢。哇，仲冇小珠，哇，仲少小珠，好勁！一下拉到個9，哇！天降到9科目，究竟秒唔秒到咧？我哋得5隻關係，所以秒唔到，同埋咧冇咗9倍攻，咁所以咧就秒唔到佢。秒唔到。咁所以啦，嗱，呢個得5粒嘅暗珠，咁我哋咧就仍然都係繼續啦。咁啱咧就 cut 咗段片啦。咁依家翻到嚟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哇，天降仲有一個 T 型嘅暗珠咁樣跌落嚟，非常之好嚇。我終於入到嚟 boss 啦 ，boss 咧係呢個嘅眾神之母，咁佢咧就喺度發癲，而喺度發狂咁樣 short 咗。眾神之母就講啦，佢哋係送俾我，佢哋係我送俾佢嘅禮物，佢哋代替我留喺佢嘅身邊啊。咁究竟留啲咩身邊咧？咁暫時 so far 仲未知道有啲咩劇情。好，我哋就睇睇呢個嘅技能係啲乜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召喚師會令召喚師嘅攻擊減至20% 啦。係啦，減至20%。咁我哋今次咧就 rank 到係一個4 turn 嘅攻擊。咁所以咧，依家咧就最主要咧咁就係回血同埋可以燒多啲豬啦。咁就打佢。咁其實你又打佢唔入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就記得回血就已經 OK 嘅啦。哇！仲有一個小鐵豬，仍然都係 keep 住高光步，仍然都係有個 T 字形嘅暗珠掉落嚟，超級犀利！哇！呢度有個骷髏骨啊，所以我呢個咧要小心注意下。雖然啦，嗰部機咧冇乜點拎，咁但係隻手仍然係有啲拎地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好轉到高嘅 combo。哇！佢個骷髏骨咧啱啱突然間大咗一下，真係大我咁嘅樣。喺呢度咧。我哋爭一 turn 咧，咁就可以試用呢個新龍克咯。咁呢個新龍克咧，咁就係呢一個關卡裏面，哇，又係一個 T 字形嘅暗，咁多 T 字形暗掉落嚟。好，我哋可以開技能咯。我哋開咩技能？
我哋開呢個技能心，我本身咧以為係心有暗，以為係轉全部暗，但係點知原來佢係一個我開咗個技，咁但係好彩啦，呢個仍然都有得開，咁所以咧就淨係開月落同埋開落機，跟住就手轉，然後就開呢一個嘅喺呢一個關卡裏面冇的遺憾完成咗3星嘅龍刻，咁呢個龍刻咧就係一個龍。啱啱係一開頭講咗啦，咁依家咧就係一個點擊嘅，咁可以話俾大家聽啦。嗱，依家咧就係點呢個嘅藍色，然後就點其他啦，點呢個藍色又點總之係點一劈嘅嗰隻色嘅珠，然後佢點另外一劈嘅珠，總之係同顏色點埋一齊嘅話咧，咁就已經 OK 噶啦。嗱，我係感覺上啦，呢個龍刻咧就唔係咁容易用嘅，亦都係我第一次用啦，咁所以咧就淨係攞到3000分嘅啫。嗱，佢仲要唔跌卡添，我用得咁辛苦，呢個係一個最後嘅禮物啊！莫亞眾生之母令狐爾薩格，真正嘅禮物我早已經俾咗佢啦，知唔知啊？聽唔到啊？嗱，咁我哋究竟有啲咩嘅禮物咧？呢個係天上面俾佢個禮物喎。我唔知係咩禮物，我冇睇嗰個嘅佢嗰個故事，我冇睇啦，咁所以一開頭都冇睇。好，我哋今次呢個關卡咧，咁就已經完成咗3成就啊！講多次俾大家聽有啲咩3成就啦，咁就係3個以上暗屬性隊員啦，同埋5個隊員以下5卡啊，真係，同埋隊伍中有3個或以上獸類隊員，咁就係呢3個成就嘅。好，我哋今次咧，跌咗咁多張卡嘅，跌咗我2張入面初料啊吓，唔係跌咗人面初料，係完成咗6星嘅人成就，咁就有2隻入面初料啦。好，我哋多謝晒呢位嘅公會嘅會長阿子九。好，我哋多謝晒。雖然唔同公會啊，呢個嘅畫面。好，我哋今日條片咧咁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就記得俾個 like 啦。有啲咩問題都可以下面留 comment 嘅。最緊要就 subscribe 我個頻道。如果係，仲有我平時八風主塔嗰啲關卡咧，我仍然都係有 up 緊上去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八風主塔究竟係點樣過，或者究竟係一件乜嘢嘅回事咧，咁大家亦都可以喺我嘅頻道裏面揾到嘅。好，我哋今日呢個嘅高級嘅影片咧，咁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個影片俾大家一個諗法，究竟點樣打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條片咧，咁就嚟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中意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